大家好，今日我會教大家整一個非常之得意可愛嘅一啲，我嚟俾你裝黏土一啲小食物嘅一啲袋仔嘅。你可以裝曲奇啦，一啲紙杯蛋糕啦，任何一啲小得意嘅食物嘅。咁甚至你可以裝你自己要嘅飾物啊咁樣嘅。咁點樣整呢？其實我哋就唔一定要買啲膠袋仔嘅，我哋可以自己呢去收集翻嚟，然之後做嘅。咁我呢度有個膠袋仔啦。咁我哋呢，首先就要度一度你自己想要個膠袋仔幾大啦。例如我想個膠袋仔去到呢度嘅，咁我哋揾啲原子筆咁樣畫一畫你啲闊度。咁咯。咁之後你呢，先用把鉸剪跟住個闊度嚟剪得噶啦。咁留意喎，咁你整嗰時你就盡量呢，就唔好將佢整喺中間啦。你呢，就依靠住你個袋有啲咩貼住呢啲邊啊，呢啲係埋口噶嘛。咁所以呢，你就用翻埋口啲位，咁呢，就你剪嗰時呢，就整翻兩個，唔係整翻一個位呢，係我嚟貼嘅啫。呢個位係開口啦，呢個位要貼封實佢呢，係我嚟做一個袋嘅。呢啲罅就盡量可以唔要啦。OK， 咁呢，呢啲就係啲原子筆痕啦，都最好呢，就係剪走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黐咯喎。因為呢個係一個我哋自己剪出嚟嘅開口位啦，咁所以我哋要黐翻佢埋口呢，先整到我哋個袋仔嘅。膠紙啦，黐好佢。好啦，貼第二邊。咁呢啲剩餘嘅呢，就揾鉸剪剪翻好佢。咁呢個呢，就整翻一個，淨係呢邊開得口，其他都係埋口嘅一個膠袋仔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，而家可以裝我哋啲貼黏土製品或者你自己想裝嘅嘢啦。好啦，咁我裝咗落去咯喎。咁我呢度有啲鐵絲呢，就平時我收集翻嚟嘅。我唔知你大家冇揾到啦。咁通常都係麵包鋪啊、bakery 嗰啲呢揾到噶啦。咁呢，我而家裝咗我個 cupcake 落去啦，紙杯蛋糕啦。咁我就將佢整巢咁樣，跟住呢，將呢個鐵絲咁樣圍住佢。咁當然呢個係可以剪短佢啦，同埋個蛋糕呢個開口位都唔使咁大嘅。咁就係完成咗啲非常之得意同可愛嘅膠袋仔，我嚟裝噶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